當我着上我哋 Adidas 嘅時候，我唔係着住一對普通嘅波鞋，大家你唔好搞錯。我係着住一對保時捷，保證你嘅時速好快捷，係咪 ？No， 喺邊度揸保時捷最好？10尺，開埋個篷嚟到揸，坐到硬一硬咁揸。望我吧，望我吧，望到幾咁瀟灑。你又塞2個鐘，我又塞2個鐘，你塞嗰2個鐘係嘥緊你條命，我塞我嗰2個鐘係嘥緊我條命。同樣嘅原理喺邊度着 Adidas 最好？喺邊度？排隊，邊度有隊排就去邊度，一路排一路做瑜伽。我人生最大遺憾就係唔可以將2隻腳同時擺上膊頭，然後周街行，哇！唔係我就應啊真係。